民以食為先，梗係食海鮮。今日要教大家整嘅就係白帶子啦。好多人都驚佢會臭，驚佢會潺，不過唔使驚，因為呢個餸佢係會跟翻個粟米沙律，所以只係會甜甜酸酸、酸酸甜甜。諗起就覺得 sweet 啊！講翻材料先，首先有麻油啦、牛津唔係糖，跟住有霆鋒汁，唔係檸檬汁、黑椒啦，每次都會用到嘅鹽啊，每個男人一定有一樽。洋葱、芫茜啊，唔知點解有啲人呢，佢會讀芫茜，有芫茜就一定會有葱噶啦，兩兄弟嚟噶嘛。粟米啦，最後到我哋今日嘅主角啦，白帶子。首先我哋會切咗個洋葱先嘅，朗誦都有特別嘅技巧，切洋葱都係先打橫、打直，再打側，咁樣切嘅話呢，就會切到一殼眼淚啦。跟住切葱，先切定，打橫切，再切粒，咁樣切嘅話呢，就會幼細啲啦。而家呢，就切芫茜啦，芫茜呢，就比較幼嫩啲嘅，咁所以呢，就一下切，就唔好呢翻切喎。正所謂好馬不吃回頭草，你我心聲盡細數。如果大家都有啲回頭草嘅故事可以同我分享嘅話，喺下面留言啦。最後我哋會將啲檸檬汁咧同糖溝埋，份量咧就1比1，睇下你想食幾甜同埋幾酸。咁由於咧個沙律咧就係暖食嘅關係啦，咁我哋首先咧就先做咗個沙律先嘅。首先咧就要燒熱個鑊，跟住咧就加油。第二咧就加洋葱，洋葱咧先炒佢。炒到點啊？先炒到個腍身，咁你點知佢腍味呢？咁你夾啲嚟食下，你咪知咯。咁如果唔想食咁點啊？咁咪唔好煮啦，仲煮。正所謂勉強冇幸福，洗嘢啦，阿叔。當你呢見到啲洋葱半透明嘅時候，咁你就可以加埋啲粟米。跟住調味啦，調味就先加啲鹽、黑椒，仲有啱啱溝好咗嘅霆鋒汁，唔係檸檬汁，跟住就試一試味啦。咁啊，跟住你會問啦，用咩試味啊？梗係用口啦，唔通又用隻腳咩？上集同你講過啦。我呢就覺得唔係好夠甜，所以呢我就再加多咗少少糖落去。校好味之後，熄火，先至好加麻油。最後就加埋啲葱同埋芫茜，咁你就可以上碟啦。都係一樣，熄咗火先好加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啲葱同埋芫茜呢就會變黑噶啦。而家呢就醃帶子，啲帶子呢通常就係會比較多水同埋多汁，所以一定要用紙巾去印乾佢。用邊啲紙巾啊？廚房紙巾，抹屎忽嗰啲呢就唔得嘅。咁跟住乾咗之後呢，就加鹽同埋加黑椒，兩面都要啊。不過呢，自己塊面就唔使加啦。緊記一點啊，帶子就唔可以太早醃嘅，太早醃佢呢就會出水嘅，所以一定係要煎之前先至好醃。咁呢，煎帶子啦，而家可以先燒熱隻鑊，咁啊燒到係幾熱呢？燒到出煙咁熱，跟住去加油啦。然之後再落帶子，順時針咁方向咁樣落，方便一陣間咧就知道咧就要反邊粒先嘅。煎到兩面金黃色之後咧，咁就可以食得噶啦。緊記鑊一定要夠熱。如果唔夠熱嘅話呢，佢又會出水嘅。係，冇錯，佢又有機會出水。所以呢，過程就一定要好小心，同好多嘢一樣。正所謂一不小心成千古恨。
喺等緊嘅時候，就講一講今日嘅呢一個話題先。今日要講嘅話題係關於神器嘅。好多年前就出現咗一部叫做自拍神器，風靡全球，差唔多每個自戀嘅女仔都會有一部。好多用家買咗之後，輕則一日影100幾十張嘅自拍照，重則1萬幾千張。不過自從出現咗自拍神棍之後呢，就已經冇人再用啦。我講緊嘅自拍神棍呢，並唔係一個人嚟嘅，而係一碌棍。咁大家可以擺你哋嘅電話上去，然之後影自拍照嘅。最近呢，有另一種神器咧引起網上熱話嘅。咁我叫咩名呢？叫做揮刀自宮自覺包皮神器。用嘅方法就非常之簡單，佢送埋條片俾你嘅。咁你睇完之後，你覺得自己識用啦，又或者可以用得到呢樣嘅嘢嘅話呢，咁你就買佢翻屋企，然之後呢，你就可以自己幫自己進行手術噶啦。咁其實佢係一種咩嚟嘅呢？係一種醫療嘅用品，但係而家你只需要幾百蚊嘅價錢就可以帶佢翻屋企啦。我聽完之後呢，就覺得非常之震驚，因為有醫生指出，如果你唔小心使用嘅話，分分鐘連個頭都會切埋出嚟，影響你嘅下半身同埋下半身嘅。咁所以經過小弟嘅建議，都係病向淺中醫。你唔為自己諗，都為你細佬諗下啦。你唔俾面佢，你都留翻塊皮俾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小心使得萬年船。況且你嘅下半身同埋下半身都靠晒佢噶啦。你又試諗下，如果唔夠你切到條屌揈，啲皮以後掹住晒嘅話，你話點算好呢？說時移那時快，我哋嘅大致就煎好咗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咁你就可以擺翻喺啱啱整好咗個沙律上面，咁你砌翻靚佢。咁如果啱啱大家有用剩咗嘅芫茜，又或者係葱嘅話咧，咁可以而家呢個時候灑翻喺面啦。咁啊，正同呢個開場白話齋啦，呢個餸就係甜甜酸酸，酸酸甜甜。咁所以呢個餸咧就好啱大家喺呢個夏天，又或者冇胃口嘅時候就攞出嚟食嘅。咁如果大家腸胃不適、屙嘔肚痛，最緊要就係咩啊？食藥啦，仲喺度煮嘢食，黐線嘅咩你？天時暑熱，與其教大家整個開胃嘅湯水，我就教大家整一個開胃嘅餸菜。最緊要係咩啊？簡單易做、好食、方便同埋營養高。好似肥媽話齋做咩啊？飽肚啊嘛〜